嗱，如果你個命宮或者財帛宮有呢兩粒星咧，基本上你唔係好適合做生意。嗱，好多朋友都會問咧，我適唔適合做生意？其實適唔適合做生意咧，我覺得咧有兩個好重要嘅元素或者原因嘅。第一個元素就係咩咧？你嘅性格。如果你紫微斗數星盤入面，你嘅命宮譬如話太陽星、天梁星，嗱呢啲咁嘅星在命宮咧，基本上咧就話你對錢財嗰種追求咧唔係太強烈嘅。咁既然唔係咁強烈咧，咁基本上咧就唔係太適合去做生意。譬如話你本身係對創業或者係做生意有一個有好濃厚嘅情意結。咁另外一個成功與否咧，就係話睇下你財運嘅高低啦。咁喺紫微斗數星盤入面咧，點樣去我哋講一個人嘅財運好與唔好咧？咁首先都係睇命宮同埋財帛宮，究竟呢兩個宮位入面會唔會有財星？咁財星就我哋所講啦，祿存啦、武曲星啦、天府星。咁反過嚟咧，如果你嘅命宮或者財帛宮又出現地空同地劫咧，嗱呢兩粒星咧都係破壞你嘅財運嘅。咁所以如果呢兩粒星出現喺你命宮或者財帛宮咧，基本上咧創業嘅成功率咧係會比較低嘅。